Hello 大家，我系 Danny， 咁我哋喺 NTT.com 嘅摊位里面咧，就揾到啲好得意嘅嘢。呢、這个 widget 本身咧，其实就用嚟同大家报天气嘅。咁一般天气 widget 咧就系经过网络啦，同天文台去攞资料。咁但系呢一个 widget 就唔同嘅，佢系经过后面呢一个 case 攞资料嘅。咁呢个 case 系咩咧？佢哋就叫一个 sensor case。當中呢一個版本咧就係一個天氣嘅 sensor 啦，咁佢裡面有齊曬一啲晶片啊、感應器啊嗰啲嘢，可以讀取到一個環境嘅温度啊、濕度之類嘅資料。咁咧，既然佢一個 set 分開嘅 case 咧，咁當然可以除落嚟。咁我哋除落嚟睇下，咁可以好明顯見到啦。其實我哋喺呢個 case 上面揾唔到任何電源之類嘅物體，亦都揾唔到任何薄荷之類嘅物體。咁究竟佢係點傳呢個 data 嘅咧？其實就係透過佢上面呢一 part， 佢係一粒 NFC 嘅晶片。咁所有嘅電啊、資料啊，都係經過呢一粒 NFC 嘅晶片係傳去呢、這個微型電腦嗰度。咁所以可以知道咧，呢一個晶片佢嘅耗電量係非常之低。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得意嘅應用啦。咁我哋只要將個 case 冚上去啦，然後撳一下 refresh， 咁佢就會讀。讀完之後就會直接將個 result 顯示喺呢度。咁啊，隔離亦都有一個 auto mode， 咁可以開咗佢之後咧，就應該可以經過呢個 sensor 不定時啦，咁啊去讀取周圍環境嘅資料。咁呢一個就係 NTT.com 嘅一個 sensor case， 呢個就係一個天氣嘅版本。